呢個建築係要親民。第一就係唔會係一般啲高端文化殿堂嗰啲咁措施係高高在上、重門深鎖咁。你經過都諗一諗啲，可唔可以撳入去咧？即係咁樣，即係冇一種咁樣嘅屏障喺度啦。第二咧就係你入到去，你要感覺係自由嘅，唔會好拘謹嘅。你亦都好多地方係揾到自己嘅角落，揾到自己中意睇嘅地方，揾到自己中意行嘅路線。咁當然呢個唔係純粹建築嘅，呢個係建築同管理嘅概念係夾埋一齊嘅。咁所以我哋嘅建築雖然係同所有建築一樣，係要顧及功能啊、空間啊、外形啊、流線啊，所有呢啲嘢。但係其實咧係想製造一種啲人好中意喺裏邊留低或者流離，係通過建築嘅空間形態，令到佢係一種心情上同埋精神上一種舒暢感。咁呢個係嗰個文化中心設計嘅最基本目標啦。因為我哋都係一個政府嘅場地，所以其實我哋都有個使命，就係我哋要服務個社區同埋市民嘅。其實，如果我哋講翻而家日常咧，因為我哋嘅地點真係好優越啦嚇，1分鐘都唔使就可以喺九龍灣地鐵站行過嚟啦。咁我哋可以連接到兩個社區好好。咁每日咧，我聽同事講咧嚇，個人流係幾萬嘅，即係你唔入嚟我入邊咧都好咧，出邊都已經係好繁忙嘅。我哋喺地鐵站入嚟個大堂啦，我哋右邊就係我哋嘅大嘅劇院啦嚇，1200人嘅劇院啦。咁1200人劇院本身佢係一個多功能劇院嚟嘅，咁可以有唔同嘅團體做唔同嘅活動，例如即係音樂劇或者係話劇。咁但係比較特別啲咧，就係我哋喺左邊嘅嗰個劇場，咁佢咧係一個我哋叫三面舞台嘅劇場嚟嘅。佢個表演嘅舞台咧，由後台一路延伸到去觀眾嘅空間入邊，咁三面俾觀眾包圍住，咁咧令到表演者同埋觀眾嘅關係可以好近啦。呢個劇場喺香港都比較少有嘅，差唔多係即係第一個咁樣形式嘅一個劇場，所以都係一個好期待嘅一個場館啦。咁尤其是我哋喺東急文化中心係比較多一啲中小型嘅場館嘅，咁因為呢個係符合我哋而家即係喺藝術團體有好多表演嘅需要啦，所以喺呢一方面我哋就有3個比較小型嘅場館嘅。其實我哋最初設計呢一個劇院嘅時候咧，即係呢個主劇院咧，其實係想做一個好宏偉嘅空間。如果大家有印象去米蘭歌劇院或者以前嗰個舊嘅巴黎歌劇院，佢係好多層噶嘛，甚至係5、6層咁圍住嗰個舞台咁樣，係一個好高嘅樓底嘅空間。我哋本嚟係想喺呢個劇院裏邊咧，所以起碼做3層嘅，即係1層主場地啦，2層閣樓。咁但係後來咧就同啲專家或者係啲使用者都傾過咧，就係新嘅劇場咧而家就比較唔係咁中意多層數嘅空間。第一個音響效果冇咁理想，即係嗰個 volume 啊，我哋嘅 volume 太大。第二咧，而家啲人唔係好興走咁多層上去嘅，咁所以我哋去翻。我哋話要親民啊嘛，咁如果喺親民嘅原則咧，我哋設計一個場館出嚟，都係要迎合而家當時人嗰種口味同埋嗰種習慣，所以裏面嘅空間唔係講求宏偉，係講求一種 coziness， 即係好親密嘅。咁而個音響效果咧，亦都係達到比較理想嘅。咁呢個係最大嘅個劇院設計其中一個調整咯。